喂，係飛燒 Star 大會打嚟㗎。咩話？我入咗10強，仲有得跟鄧志偉老師開場嘅。喂，太好啦！唔該你通知啊。咁多位老師你哋好，咁咧我哋就係 White Magic Team 㗎啦，咁我係3號 Jermaine，我係13號嘅 Sika， 我係4號嘅 Catherine。你哋好。咁今日係第一次見你哋啦，咁就歡迎你嚟到我個 studio 先啦，首先。咁今日咧就我特登安排咗咧，就係一個少少 live 嘅感覺啦，同埋有一個Fiona 啦，會幫我哋幫你哋伴奏啦。咁另外偉雄老師咧就會喺指點你哋歌唱技巧上面咧，就即係會對你哋有啲即係指導嘅。咁我純粹係想，因為第一次見面啦，純粹係想用一個 live 嘅感覺啦，同埋一個比較靜嘅方式咧，去聽下你哋嘅聲音，即係認真去認識下你哋即係本身嘅聲線係點樣先嘅。天天開心心戀愛隨時光臨，遙遙萬里那愛人既有愛緣我卻是個路人，情塵投進河裏，隨潮浪沖洗去，再變覓尋流逝回憶，回望如暮色般遙遠，河畔那鐘聲卻又很近。好似感覺到，你而家好多位係喺個鼻度，你有時會唔會好啲？我就覺得其實個聲嘅 character 幾好嘅，咁所以呢首歌幾難唱，咁聲嘅 character 好好，咁 pitch 即係拍子呢啲唔使講，其實都幾唔錯嘅。咁但係咧就係即係我所講嗰樣嘢係冇感染力，嗰個感染力唔係話感情或者乜嘢，而係根本你到唔到聽眾嗰度，即係就算我坐到你咁近，你都俾唔到一個爆炸力，你或者你俾唔到個感染力，唔好講爆炸力嘅感染力，即係你基本上你發出嚟嘅，即係你分享唔到你嗰個唱歌嗰個，無論係喜悅又好、傷悲又好，我感受唔到，因為你根本未可以 project 到去我度。咁頭先喺鋼琴嗰度啦，咁就live 聽到自己真係唱嘅時候係好明顯係唔夠感情咯。佢哋都話，我都覺得自己唔係好夠感情，因為可能始終我自己對歌詞即係讀歌詞然之後了解嗰個歌詞嘅意思唱翻出嚟，我唔係好叻，咁會更加努力咯。咁我哋之前咧都有私底下去練過自己個 part 嘅，咁但係就從來未試過即係兩個人一齊咁樣。因為就呢排嗰個時間都比較緊迫啦，個 schedule 比較 full，咁所以就咩咧，就冇辦法去揾到時間一齊去夾咯。咁但係就有私底下練嘅。咁一陣我哋上堂嘅時候咧，就要正式去夾下，咁就俾鄧老師去指導下我哋嘅。係咯，咁都好期待啦，可以見到鄧志偉老師，因為之前咧其實都聽過佢好多嘅作品，咁我都好欣賞佢嘅。而當時現在像遲了一輩，我一句再會，竟會有無窮痛苦，從不喜歡孤單一個，可惜偏偏孤獨一個，我不懂得跟我獨自對坐，原來沒有你，做人相當痛楚，從不喜歡孤單一個，可惜偏偏孤獨一個，我不懂得跟我獨自對坐，原來可不可再戀過？嚟緊要 performance 係要多啲苦功，但係真係今次係呢個係最緊要。背熟啲歌詞，你要每句知道咁樣，原來真係唱。突然間多咗咁多感情嘅人。喂，突然間眯埋眼唱有感情嘅好，早啲開始出，一開始要 anticipate 件事，你知咩 anticipate？ 即係要一早要準備，要譬如因從不喜歡孤單一個，要準備要知道嘅。好，今日係我第一次會見White Magic 隊嘅學員啦。咁佢哋俾我一個感覺都好得意嘅。就係佢哋嘅即係幾位學員嘅，無論係音準啊、拍子啊、技巧上面咧，其實都唔錯，其實都即係冇乜出錯嘅地方。但係咧，佢哋有一個共通點咧，就係佢哋全部個感染力同埋感情咧都欠奉嘅。
咁我覺得佢哋如果要喺比賽上邊咧，其實就好應該喺呢一個層面上面咧，就再加強。尤其是今日我哋喺即係鋼琴側邊啦，一個 live 嘅 performance 嘅嚟講啦，咁就更加顯得出嗰個感情咧係爭啲，所以要盡快加強呢方面嘅功力咧。咁剩翻時間其實唔係好多，佢哋應該要快啲加緊努力。